我哋呢次嚟咗士嘉堡集友商場裏邊嘅華麗宮食晚飯，佢哋呢度都有幾款益街坊嘅套餐，係俾4人、6人至8人用嘅。我哋就揀咗呢個6人嘅龍蝦套餐，佢係有5磅嘅薑葱龍蝦，同埋仲有白鱔兩食，分別係豉汁蒸同埋椒鹽嘅。現金特價就係268蚊。我哋呢一晚係有8個人，所以我哋就再加多咗呢個半價嘅北京片皮鴨，特價之後就係31個8。呢個餐係包一個燉湯嘅，呢一晚嘅燉湯就係羊肚菌雞腳湯。呢個湯好足料同埋好滋潤，個湯冇乜油，清得嚟又有好濃郁嘅雞湯味，真係可以飲多幾碗。而家侍應就係片緊我哋嗰隻單點嘅特價片皮鴨，好快就有得食啦。隻鴨都片得幾靚，有埋個髀一齊上。呢一碟就係跟餐嘅芥末牛柳粒，呢一碟餸都非常之大碟，牛柳粒嘅份量好多，西蘭花都有好多。牛柳粒有少少芥末味，又有啲蜜糖，食落好嫩滑，好美味。呢個都係跟餐嘅半隻走地雞，呢一隻雞係用豉油嘅整法，佢都會有啲薑蓉俾你點嚟食嘅。呢個都係跟餐嘅，叫做扇貝小炒王，佢係有扇貝、西芹、腰果同埋一啲炸咗嘅白飯魚。呢一碟餸炒得好香，好有鑊氣，同埋佢都有好多隻扇貝，都幾大粒，好厚肉嘅。呢一個就係跟餐嘅5磅薑葱龍蝦，呢個薑葱龍蝦炒得比較乾身，佢總共係有4隻嘅龍蝦加埋5磅，咁即係每隻龍蝦都係1磅零。雖然佢係4隻嘅細龍蝦，唔係一隻大龍蝦，但係佢加埋晒其實都幾大碟，所以6至8個人都一定夠分，點都會分到啲波子肉嚟食嘅。佢啲波子肉都切得幾大粒，同埋係新鮮彈牙。我哋嘅片皮鴨係要咗生菜包，所以係另外加咗10蚊嘅。呢個就係白鱔兩食其中一味椒鹽鱔球，呢個炸得好香口，同埋啖啖肉，唔怕有骨。呢個就係跟餐嘅魚湯西施浸豆苗。佢嘅魚湯係真係有鮮魚塊，所以食完啲豆苗仲可以飲埋個湯，食埋啲魚。個魚湯真係好鮮甜。食完頭先嗰個椒鹽白鱔，食返啲菜飲埋個湯，就夠晒滋潤啦。呢個就係主角之一，豉汁蒸鱔片。呢個煮法就食到鱔嘅鮮甜，同埋佢啲肉係好彈牙。不過食嘅時候就要小心啲，因為佢係會有骨嘅。甜品就有啲芒果布甸同埋腰果餅，再加埋紅豆沙。埋單嘅時候，佢仲俾咗一張刮刮卡我哋就刮到一個例牌嘅明爐叉燒，價值係18個8。因為嗰張刮刮卡，所以我哋過幾個星期又再嚟過食晚飯。我哋呢次就係散叫嘅，冇叫到套餐。我哋個刮刮卡係刮到明爐叉燒嘅，但係呢晚佢哋嘅明爐叉燒已經賣晒，所以就換咗分題俾我哋。邊樣嘅價錢貴啲我就唔知啦。我哋另外就叫咗紅酒燒焗牛肋骨，呢度嘅牛肋骨食過幾次都係好食嘅。另外就叫咗個香煎琵琶豆腐，呢個琵琶豆腐都整得幾好食，價錢只係20個8，所以都幾抵食。
另外我哋仲叫咗個勝瓜雲耳炒斑球，佢係有得揀斑球或者鮮魷，價錢係一樣嘅。我哋就揀咗斑球，因為鍾意食魚。總括嚟講，喺呢度食晚飯多數都唔會失望，不過就記住要訂位，尤其是係週末或者假期。